哇！你食咗嘢啊！話啦話啦，哇多次，大啊！哇！呢個冇啊，牛尾冇啊！好啦，你玩第四個好嘛？邊個開始？邊個偷咗雪櫃嗰個大西瓜？攞住啊！我唔識啊！阿子偷咗件，真係關係，真係㗎。邊邊個偷咗雪櫃嗰個大西瓜啊？烏棉偷咗雪櫃嗰個大西瓜啊！係咩？冇錯，唔係我，係邊個？阿詩偷咗雪櫃嗰個大西瓜，係咩？冇錯，唔係我，係邊個？Emily 好長佢個名。Ada 偷咗雪櫃嗰個大西瓜啊？係咩？冇錯，唔係我，係邊個？邊個偷咗雪櫃嗰個大西瓜？唔係你講咩？可以㗎。雪櫃嗰個大西瓜。